因為細個屋企冇電視機，跟住就阿媽就帶我哋睇大戲，咁樣一睇咗就中意咗。嗰啲戲服又靚，化妝又靚，而且個文武生同嗰啲花旦又好煙人啦，跟住啲文武生又靚仔，就係咁中意咗咯。跟住畢業朋友講：你咁中意粵劇，點解你唔去會館唱嘢呢？跟住就朋友就帶咗我去入咗人鏡啦，差唔多成大半年。艷陽天粵劇團正式招生，係問我哋有興趣冇？好啊好啊，跟住就學戲啊。之後就我師傅就接咗嗰啲做 show 咁樣咯，周圍去表演咯。金河啊、八達嶺橋墩啊，好多地方我哋都去過表演。再落嚟就戲班唔夠人，我哋又入咗戲班啦。第一次登台應該好細啦，以前係睇人哋做大戲嘛，到自己學到咗咯，咁自己有機會出場咯，唔會緊張咯，係好開心咯，諗住自己有機會着嗰啲衫咯，好靚仔咯。花旦都好靚嘅，但係唔中意嗰啲花旦咧，係中意個小生。嗰陣好整成嘅，你好似喺金河表演嗰陣，你會睇到係樓上又有人，樓下又有人圍到滿嘅。我哋試過喺檳城啦，就有人叫你重做多一次啦，跑咗幾年啦。成班朋友嗰陣都10幾歲咯，個個都話翻屋企咯。劇團冇散，係我哋成班後生嘅翻晒屋企，我又接我爸嘅生意咯。但係會館咧就一路都有唱，啊直到結婚啦咁樣就冇再做。我有好多靚嗰啲衫，影到嗰啲相全部係我師傅嘅。呢啲係後期探爽買翻嚟做紀念嘅。啊呢件叫做海青，書生着嘅咯，唐伯虎又可以着。呢個可以做財神爺，換咗頂帽可以攞嚟做帝女花香腰又得。所以而家係收藏呢兩件，暫時係啦。收咗，就到細佬哥比較大啲啦，咁朋友叫就轉個身就唱咗卡拉 OK 咗。因為粵劇係屬於文化。而且係唱嘢就唔好停，你停咗嗰度戲就冇咁順嘅。帶俾咩啊？開心咯，又有成班都係知己朋友啊，大家見面好開心咯。發起人係我咯，一班好朋友，以前就喺一個會館嗰度一齊唱嘅。呢個會館因為裝修嘅問題停咗，跟住就租呢間嚟做咯。嗰班朋友支持我，今晚跟住我一齊嚟唱，一個娛樂嘅地方，一個可以聚合、可以減壓嘅地方咯。因為我哋細細個都跟住阿婆聽嗰啲嚟到呼聲唱嘅，咁樣變咗我哋都係愛上咗佢。一次我哋學嗰陣時啊，唱得唔好嘅老師又鬧㗎，好嚴格㗎老師。唱下唱下咁樣就唱咗有2年咁樣啦。自己上網聽下大老倌啊講點樣唱啊，自己去摸索咗咯。有時候錄咯，錄起嚟，錄咗個歌翻去聽到哦，原來呢度唔啱嘅，咁樣我哋又去改正咁樣咯。好多學問㗎呢個粵曲，真係唔簡單㗎粵曲。哎呀，學粵曲真係好難㗎。你聽佢唱粵曲嗰啲拉腔啊，拉下唔知拉咗去邊度。你竟亂為妻啊罵道啊！打傳承前，則陷我全家。你幹得好事啊！他都罵得有理。好彩阿爹雖然同樂丈一齊，但並有壞事做過啊！咁就越唱越中意喎。點解呢？因為我覺得我唱開一首粵曲係咪好似做戲咁喎，又講又唱啦，咁歌詞又有感情喎，越嚟越中意咯。因為粵曲佢最短都10幾20分鐘，咁樣有機會俾我哋去入戲嘛。點解嗰個道姑咁似意思嘅長平公主咧嚇？一問道姑你貴姓啊？唱粵曲就真係做戲咁樣。
好享受啊，真係會享受啊！有一個癮嘅，真係會上癮嘅。中意咗呢樣嘢，你唔會放棄嘅，唔會輕易放棄嘅。咁啊，粵曲對我哋嚟講咧，如果你係中意唱嚟咁講啊，佢係一個文化咯。如果你唔傳落去咁樣，咁冇人知道咯。佢有佢一定嘅藝術價值，有啲係有歷史根據嘅。喺歷史根據嗰度用佢嘅背景攞出嚟編嗰首歌，歌詞係咪唔係阿貓阿狗都可以編㗎？你一定有嗰個文學基礎。佢靚嘅地方就係好多歌詞咧，好似以前唐詩300首嗰啲咁嘅一個詩句。我白話就係、你從前係好鬼瘦，碌起雙眼也含情。佢就寫成你從前多纖瘦，一般秋水也含情。哇，秋水含情喎、咁樣呢啲就係一種文學。帶俾我嘅意義啊，開心咯。好多歌詞要記啊，變咗我可以用腦嘛。人生就覺得活到老學到老咁樣。第一有一種寄託，因為我哋年紀大咗係咪？如果你唔唱歌嚟咁講啊，唔知做咩嘢好喎。又自己又中意開，又可以同啲朋友傾下偈啊。人呢，最緊有一樣嗜好，好嘅嗜好。你冇嗜好，做咩好？你講。我睇到好多人係咪真係冇咁嘅熱愛你嘅？好多人佢老咗之後係咪成日坐屋企啊，睇電視機啊？我覺得爭啲喎，好似你有朋友多啊，得閒去吹下水啊，唱下歌啊，個人唔同你啊，可能仲會長啲命嘅。後尾都有11、2年啦，覺得都好開心咯。呢班朋友仲喺度，我今個年紀我要嚟唱粵曲啊，佢最開心啦。即係有我自己嘅愛好，因為開心啊，開心就會後生。我哋呢度嘅80幾歲都唔似㗎。